Hello YouTube，我係綠茶龍友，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呢隻小米最新嘅17 Ultra 啦。一路以嚟咧，小米 Ultra 嘅系列咧都係主打一個影像嘅旗艦嘅。咁之前嘅14 Ultra、15 Ultra 我都用咗一段時間。如果大家有睇我舊年嘅15 Ultra review 片咧，你就會知道我其實係幾喜歡可以喺一個電話嘅 form factor 入邊可以塞得落一個 full package 嘅一個相機嘅。咁出到嚟嗰個畫質同埋效果，其實喺對上嗰一年，我覺得部15 Ultra 係 serve 得我幾好嘅。咁今年嚟到17 Ultra，我哋又睇下小米究竟帶咗啲咩嘅 upgrade 同埋啲新嘅科技嚟，令到我對呢個 Ultra 嘅系列又再喜歡咗啦。首先輕輕同大家講下啲外觀上嘅嘢先。今次部17 Ultra 咧有黑色、白色同埋我而家手頭上嘅呢隻星空綠嘅。質地方面咧就用咗玻璃纖維同埋一個鋁合金嘅中框嚟嘅。一拎上手就會覺得同上一代好唔同嘅就係今次咧係用咗一個圓角方邊嘅設計嘅。另外個 weight distribution 比起以前又再做好咗嘅。而家個火山口設計咧比以前15 Ultra 細咗一圈，同埋向上褪咗少少嘅。拎起手比起以前又再唔覺有嗰種頭重尾輕嘅感覺啦。今次部17 Ultra 係用翻一個直 mon 嘅設計嘅，咁呢個6.9寸嘅 mon 咧用咗 Shield Glass 3.0，有120個 Hz 同埋有 LTPO 嘅。跟住落嚟咧，再同大家講下呢部17 Ultra 究竟喺影像方面有啲咩嘅 upgrade 啦。眼利嘅觀眾咧可能會發現今次部17 Ultra 咧係用緊一個3鏡頭嘅配置嘅，而之前嘅15 Ultra 咧係有4支鏡嘅。用咗兩部17 Ultra 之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係完全冇掛住之前15 Ultra 嘅嗰個4鏡頭嘅 setup 嘅。而家17 Ultra 呢一個3鏡頭嘅配置咧，其實係有啲料到嘅。最主要咧有兩樣嘢嘅，第一就係而家個主攝鏡咧係用緊一個有 LOFIX 技術嘅一粒1寸 sensor 嘅，咁粒 sensor 就係光影獵人嘅1050L 啦。咁其實 LOFIX 呢個技術係乜東東嚟嘅咧？佢簡單理解就係佢會喺平時粒 sensor 個 pixel 嘅隔離再加多咗一粒電容。咁當有光 hit 到粒 sensor 嘅時候，嗰粒電容就會將一啲本身嗰粒 pixel handle 唔到嘅一啲 data 就可以儲咗落去嗰粒電容度。簡單理解就係而家個 dynamic range 係誇張得好緊要嘅。咁喺啲 contrast 好高或者啲光差好大嘅場景底下咧，呢一粒1寸嘅 LOFIX sensor 咧，其實係真係無敵嘅。佢影出嚟嗰個效果，甚至乎比起某啲相機係仲要好嘅。依家市面上大部分嘅電話都係會用一個 digital 嘅方法嚟 enhance 自己嘅 dynamic range 嘅，即係佢會將一張光、一張暗或者將幾張相黐埋一齊，用一個 HDR 嘅方法，好似變相提升緊你個 dynamic range 咁樣嘅。而家 LOFIX 嘅技術就用緊硬件俾一個大啲嘅 dynamic range 嚟啦。呢張相我覺得幾好，可以體驗到 LOFIX 嘅威力。一方面可以 keep 到大廈外牆同埋樹葉嘅 shadow 位。另一方面，又會聽到的士站同埋車頭燈嘅 highlight detail。單張拍攝就俾到平時要 HDR 先做到嘅 dynamic range 啦。拍片嘅時候有 LOFIX 又係犯晒規嘅，個 dynamic range 直頭闊到好似 cinema 機咁樣嘅。第一次體驗到呢種科技都真係幾震撼嘅。平時呢個燈箱一定係爆晒，依家細節同顏色都保留到，真係好誇張。諗知主攝鏡有 LOFIX 技術加持，聽落已經好似好勁咁樣。再勁啲嘅嘢就係佢支長焦。而家支長焦除咗有1/1.4寸嘅 sensor 之外，佢而家係有一個光學變焦嘅，即係好似你部相機有 zoom 鏡咁樣嘅概念嘅。喺而家呢一個鏡頭模組入邊呢，係有一支光學嘅變焦鏡嘅。雖然個 range 有啲細嘅，等效佢係由75 zoom 到100mm 嘅啫。咁但係你幻想下喺呢個咁細嘅 form factor 入邊，係有一支 zoom 鏡，係有啲識喐嘅嘢喺而家你呢部電話入邊嘅。咁本身一攞到部機喺手，我知道佢由75 zoom 到100mm嘅時候，我個反應同大家一樣嘅。個 zoom range 咁細，我以為做乜鬼嘢啫？
但係實際操作同用起上嚟之後，會覺得其實大家可以先唔好理個 zoom range 究竟係有幾多先，因為大家用電話影相嘅時候都未必真係好在意我會唔會 lock 死喺一個焦距度，即係好多時候你都係會好中意 zoom 嚟 zoom 去。咁其實佢而家就可以俾到你由75去到100mm 中間呢度嘅所有焦段呢，即係你可以由75跳去80、85、90、95呢啲咁樣嘅焦距都用緊一個光學嘅變焦嘅，咁你就唔需要再 crop in 你粒 sensor， 即係等於你去到100mm嘅時候都用緊成粒 sensor 嚟影緊你嗰張相嘅。部17 Ultra 支長焦鏡拍片個 performance 都真係好好，有光學變焦就即係喺75去到100mm都可以拍足 4K 嘅，唔使好似平時咁樣用 digital zoom 嚟放大而犧牲咗個畫質啦。今個 trip 用隻17 Ultra 拍啲餐廳嘢食 footage， 有 zoom 鏡的確感受到個彈性係大啲嘅。另外呢一支長焦 zoom 鏡咧係有 Leica APO 嘅認證嘅，咁如果有玩開 Leica 嘅朋友都會對 APO 呢一個名一啲都唔陌生㗎啦，因為 APO 嘅玻璃可以好有效咁樣消除到色差嘅。呢個 shot 我翻到嚟電腦睇都真係嚇親嘅，金屬同埋玻璃位係完全冇色散同埋紫邊嘅。呢支 Leica 嘅 APO 變焦鏡係俾到一個好乾淨嘅畫面我嘅。我覺得今次部17 Ultra 完全可以體驗到小米同 Leica 嘅合作係去到另一個層次嘅，旗艦級嘅影像質素，加上電話嘅便攜性，依家要拍到靚嘅 footage，比以前又再簡單咗啦。所以總括嚟講呢，我係幾喜歡呢一個3鏡頭嘅配置嘅，因為而家主攝鏡有 Lofi 嘅加持，支長焦亦都有一個光學嘅變焦，其實用起手佢嘅真係似一部相機多過一部電話嘅。同長加影小米17 Ultra 仲有一個 Leica 特別版嘅，呢部 Lights Phone 個餡同17 Ultra 係一樣嘅，但個 box 入邊就有啲專屬嘅配件啦，有個 Leica 嘅金屬蓋，有塊 Leica 嘅清潔布，有條 Leica 嘅手帶，仲有個 Leica 嘅機殼，銀黑配色加個紅色嘅 Leica logo。仲有 Leica Camera Germany 嘅黑字，最抵死係有呢個大師變焦環可以俾你轉 setting。另外一如既往，今次都有個專業攝影套裝你可以配嘅。呢個套裝終於都係黑色啦。呢個攝影手柄有2000個 mAh 嘅電池，有一個轉盤，有個 zoom rocker， 有個快門掣，同埋有粒錄影掣嘅。底有個 Type C 頭可以俾你插電，同埋有個窿可以俾你穿手繩嘅。手柄個 grip 有少少 texture 嘅，揸上手就冇咁跣啦。咁因為佢有咁好嘅影像嘅 performance， 所以而家部17 Ultra 就會變成咗我 daily drive 嘅 Android 電話啦。咁我哋今條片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